親愛天父上帝，我哋多謝你，你揀選我哋成為你嘅兒女，並且一直與我哋同在，看顧保守住我哋。我哋現今身處呢個世界，經常都會遇到好多唔公義同埋邪惡嘅事情。我哋每日都要穿着全副嘅軍裝，準備去爭戰。多謝你藉着聖經提醒我哋爭戰唔係靠自己嘅，我哋打仗得勝係在乎神，所以我哋唔需要恐懼驚惶，因為你會同我哋一齊去爭戰，因為你係創天造地嘅主，掌管一切嘅神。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，禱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，阿門。